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中山石岐妹圈圈幫你揾靚樓。今期呢嚟到我哋中山市港口鎮最美屋苑之一嘅呢個中海世紀匯，為大家揾到咗套靚盤，17樓嘅高層啦，視野非常好，40平方嘅面積，2房可做3房嘅戶型，而家總價係38萬，係我哋一個香港業主放盤出嚟嘅吓，好新淨，先居住咗半年唔到嘅時間啦吓。咁而家呢，我先帶大家嚟繼續參觀下我哋呢個屋苑嘅一個環境情況。呢個呢就係保安亭嘅位置啦，隔籬係萬文匯啊嘛，對面係上城世紀公園，嗰度呢有個上城世紀公園巴士站，榮利巴士嚟嘅，落車行過嚟吓，咁呢就呢個位置，成個屋苑啦吓，可以見到今日天氣非常好吓，哇呢個園林吓好企理嘅，好靚啊真係。呢度仲有個涼亭仔俾你稍作休息。咁公寓呢邊呢，就係有3座啦，之前都介紹過1、2、3、3座樓嘅。呢邊呢，仲會有啲跑道啊，呢啲嘅嘢可以打羽毛球啊咁樣嘅。呢度呢邊係住宅區域嚟噶啦。我之前都講解過啦，真不愧係最美屋苑之一，因為你可以見到呢成個環境啦，係啊，都基本上係冇乜垃圾嘅。呢個園林裏面頭先呢。我仲特登問咗下嗰位小姐姐吓，因為而家咧就係泳池咧都開放嘅，咁佢就話咧係兒童咧就15蚊，大人嚟講咧就係25蚊嘅。佢落面咧仲寫住380蚊咧係有30次，但係咧而家仲有個做緊活動嘅價錢，280蚊咧就有23次嘅游水吓。咁呢啲都可以根據翻中意游水嘅朋友咧都可以睇翻呢啲嘅時間表啊，同埋呢度嘅一個情況啦吓。呢個小姐姐就係頭先佢解答咗我問題。咁呢邊呢？呢度呢就係我今日介紹嘅2座呢邊嘅17樓。入到嚟啦，成個大廳啦吓，好舒適。呢度呢啲都係信箱嚟嘅。1樓大廳啦，呢度係上到嚟啦。標配嘅密碼鎖、實木嘅門，以及呢邊呢就係開放式嘅廚房、廚衛3件套，廚櫃都做好晒啦。廚衛呢就係嗰個華帝大品牌嚟嘅。呢邊呢就公共衛生間，做埋乾濕分離嘅。今日呢間屋呢，房產面積係40平方，2房，但係呢其實呢佢1樓嘅呢個位置可以見到呢有對門喺度，佢其實可以做多一間房嘅。咁而家咧就將呢個廳咧拓展咗出去，咁就更加闊落啦。咁呢種嘅設計方式咧都可以咁樣嘅，咁你都可以剝咗嗰棟牆咧，咁咧就可以延伸出去更加闊咯。咁做多間房咧就冇問題嘅。咁而家咧呢邊咧就係今日呢間屋咧係香港業主放出嚟，咁眼前你所見到嘅呢啲全部都會留低嘅。咁呢間屋咧都先住咗半年嘅時間嚇，非常新淨。咁呢度啦，可以見到啦。梳化、茶几、電視以及呢個嘅電視櫃啦，呢啲簡單嘅標配都有嘅。咁咧成間屋咧就會有3台冷氣，都係格力品牌嚟嘅。咁呢個就係交標啦。咁嚟呢邊睇下南向嘅陽台，哇！今日呢間屋咧係高層，可以見到啦，視野好闊落。呢度咧出門2分鐘咧行路過去就係萬文匯呢個商場啦。呢邊啦。咁呢度呢，仲會有個榴蓮節㗎吓，呢一個星期都會有個榴蓮節，即係買榴蓮好抵嘅，所以呢，大家可以繼續去 follow 我，咁我都會發翻呢啲嘅活動出嚟啦，俾大家睇下。咁可以見到啦吓，東區、石岐以及五桂山嘅山脈都可以見到啊！哇，真係望得好遠啊！嗰度就係金鷹廣場嗰棟樓啦吓，隱隱約約可以見到嘅。咁17樓呢，呢個呢高層呢，通風非常好啦。而家呢咁熱嘅天氣啦，都感覺到係好涼爽嘅。其實呢度呢就係頭先我所講嘅呢個關係呢對門呢，咁呢就可以做成呢間房噶啦。而家呢我哋就上2樓睇下，基本上呢度呢就配一啲簡單嘅家私啊、電器呢，重新搞翻衛生呢，就可以拎包入住啦吓。
嗱，呢個單梯嘅格局咧，佢比較好用嘅呢個地方啦嚇。嗱，呢個位置咧都係中空嘅嚇，都可以做翻盞燈喺呢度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個咁闊落嘅空間啦。之前睇我片嘅朋友都知噶啦。咁呢度咧完全咧都可以做多一排嘅衣櫃啦，係跟住個空間咧就拓展得更加闊落咯。房間嘅格局咧就可以唔使咁逼仄嘅。呢度咧就係細房，細房配埋呢個床啦。呢度咧有個儲物空間嘅嚇，做翻嘅門啦或者係簾喺呢度咧都可以收納得好好嘅。呢個格力品牌嘅空調啦。呢邊咧呢個咧就係呢個嘅主人房啦。目前呢度有個小衣櫃嚇，小衣櫃都可以攞翻出嚟嘅。呢度主人房望到出面嘅景咧都係好遠嘅。嗱，今日呢層樓咧，帶大家睇晒噶啦，總價38萬就可以攞低呢一套落式嘅2層啦，2房可做3房嘅戶型，所以中意嘅朋友快啲約我實地嚟睇樓啦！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而攞低呢一套17樓咧呢個咧高層咧2房可做通3房風非常嘅戶型，好啦。所以中意嘅而家咧咁熱嘅天氣啦，都感覺到係好涼爽嘅，其實。拜拜。